爹哋出院咯喎，開唔開心啊？你話咧？咁呢個答案即係開心定唔開心啊？尋晚我見到媽咪一個人好靜咁坐喺露台，有佢嘅背影，我揾到咗答案。如果我係女仔就好啦，我可以出去攬住佢。可惜我係男仔，只可以隔住玻璃望住一個孤單嘅身影。唔知係咪因為住喺醫院內，人嘅喜怒哀樂都冇晒啦。爹哋出院嗰日就係咁啦，佢冇將佢嘅情緒表露出嚟，抑或佢已經習慣咗將自己嘅情緒收埋，定係隱藏本身就已經係一種語言呢？媽咪，爹哋出院嘅第二日，成朝陪住部電腦，同佢醫院啲 friend social， 佢好投入，我好戥佢開心。唔知係邊個咁聰明嘅人發明咗電腦，我真係好多謝佢，可以帶俾我爹哋咁多 happy hour。各位同學，比賽開始咯喎，你估邊個會贏啊？爸爸係仔啊？嗱，睇下你有冇跌眼鏡嚇。我哋比賽開始啦，預備，1、2、3，睇住，咩事啊？我手震啊！手震喎！我更加想多謝嘅就係我班主任，再開始過嚇，預備。佢刻意安排我哋兩父子喺個科度用電腦打一次比賽，藉此介紹我爹哋俾啲同學識，等佢哋對傷殘人士有一種新嘅睇法，同時令到我消除咗以往嘅自卑。各位同學，你估邊個贏啊？好啦，嗱，有人咧就話爸爸，有人話個仔，我話俾你聽啦。而家個結果咧就係個仔贏兩個字。好仔贏，邊個贏邊個輸都好閒啫。最緊要嘅就係我 feel 到近時嘅爹哋已經翻返嚟。